据闻呢，我想你当时都不是很习惯，有一套戏你要三点式的、哦。那套戏你是学生妹来的，刚刚毕业没多久要你三点式，你当时怎样有没有问过阿妈先？嗱，跟嘅电视嗰阵时咧，啱啱拍完晒咁多套古装武打片啦，咁你系一个新尝试嚟嘅。咁我又未试过拍时装啦，除咗第一套嘅楼上楼下，嗰阵时都戆居居又唔知咩嚟嘅，靓妹仔一个。咁经过咗呢几年嘅孕育咗之后，培养咗你识得点样去睇剧本啊，点样去塑造一个角色出嚟啊。咁喺再接一个时装剧嗰阵时咧，就有少少事半功倍啦，咁就好开心，一接到个剧本就话要去夏威夷拍外景喎、哦，哇，好开心啊！咁啊，一班同事有嘟嘟、白彪啊，仲有一个韦基顺，哦，名流嚟过佢自己本身，啊、所以嗰套戏叫做《名流情史》，系咪写佢噶？我谂系啊，哦、因为嗰套戏都系啱啱又拍到一段。咁就又係因為事情發生，所以冇繼續拍落去。但係嗰段時間真係好玩，咁啊去咗先拍外景先，成班演員就去曬夏威夷。一落到夏威夷就見到，即係人咧，我諗一定係要真係出下去見下啲世面啊，你又吸收咗啲嘢翻嚟，咁先至增廣見聞。咁啊落到夏威夷就見到，哇！成個世界都唔同嘅。呢一邊咧就馬路，右手邊咧。就是沙灘啦，已經見曬啲人瞓曬個地嗰度，嚇有車行緊喎，就對住個沙灘，嗰、那個感覺你好 fresh 啊！咁我跟住話唔得，一陣間都著住件泳衣行過對面，就買汽水飲，又行翻過去曬太陽。咁哇，你可點可以著住件泳衣紅綠燈度行嚟行去啊？咁喺嗰個氣氛感染之下，本來我好保守，咁拍戲嗰陣時個個都著。其他演員都是穿三點式，咁你都唔覺一回事嘅，所以嗰個氣氛又唔同咗。咁喺當時嘅電視劇集嚟講，用三點式咁樣上陣，算唔算係好大膽嘅？當時好大膽啊！因為嗰陣時嗰美子佢哋咧揾啲三點式俾我哋著，係真係幾 sexy 噶，係真係嗰陣時係幾大膽噶。咁嗰陣時係真係成班演員個個著出嚟，大家都有少少丰满啦，咁嗰阵时个个都啲男演员就大家就成日喺度笑我哋嘅，咁所以我哋成日未拍嗰阵时就嬲实晒先，始终都系保守啊。啱啱啱，咁嗱，我哋又讲翻韦基舜啦。好啊。嗱，韦基舜本身系名流嚟嘅，咁佢拍《名流情史》里边，佢梗系饰演名流啦，我估。系啊。咁佢喺上镜嘅时候，佢似唔似翻名流噶？佢似啊，咁我同佢接触多啲，咁好自然食早餐嗰时，喺落去见到佢都坐埋一围台啊，咁有几个演员咁有阵时食嘢嗰时，譬如我要胡椒粉啊，早餐咁啊伸只手咁揽过去，咁就攞啦。咁但系佢真系你睇到，所以我成日都用只眼去睇。咁佢就同个演员讲：，你第日要攞乜嘢，你话俾我听，我攞俾你啊。啊，原来呢啲系 table manner。咁喺我侧跟睇到，咁就知啦。就算下次咧，都唔好伸只手过去攞，喂，话俾隔篱嘅听，唔该你同我递啱胡椒粉啦。咁即系咁样，其实呢啲系礼貌嚟嘅。在这些小节里面呢，即我们又学到东西了。所以我成日都说你一定要出去一起生活，你才在生活的点滴里面你才学到东西。他待人处事方面，他是不是一个很有礼貌很温文？绝对是一个君子，一个很 gentleman 的。他家族那个叫宜天堂，你听过印刷公司呢，全香港第一台彩色印刷机咧，就系佢哋嘅家族带嚟俾香港。但系我哋咧完全冇放呢样嘢喺度咯，只系当一个哥哥教我哋嘢嘅。咁我哋同佢一齐生活，佢又好睇住我哋嘅。咁我哋就大家就喺冇压力又冇其他嘅目的下去拍戏咧，喺夏威夷里边咧，我哋就大家都好爽，用好爽嚟形容。咁我又好好奇想知道啦，假設你係由邵氏畢咗業之後，無線畢咗業之後簽咗無線或者簽咗邵氏，佢有一個制度去局限住你嘅薪酬嘅。咁調返轉，街市冇培養到你，街市直接請你嘅，咁你嘅薪酬會唔會比起同期畢業嗰班人係有好大嘅唔同呢？冇比較，冇比較，因為從來唔知。想像呢，他俾得我係當時嚟講，我覺得係已經
吓咁多啊？咁我已经觉得 OK 啊。咁同埋佢又俾咗一个嗰阵时我系唔识比较，总之有嘢做我就做，唔系钱，我完全系唔识嗰阵时小朋友咧，同埋唔识嗰个钱嘅问题，最紧有机会啫。好彩我就要呢样嘢，所以嗰阵时唔系话同一时期接七样嘢咧，我都做咧，系公司又俾到我啦，我又能力应付到啦，咁净系顾住做嘅啫，唔知点样又入咗去街市，咁就呢一个好好嘅机会咧就。我好珍惜咯、我记得拍蛇雕嗰阵时咧，人物太多啦，我都乱啊，因为我未睇过噶嘛，咁我靠接咗呢个戏嗰阵时，我知道吓、越睇个原著咁多戏啊，我都唔知嗰个系主角嚟噶，唔知噶，咁好彩我有呢个平常心，好彩我又唔知道，我就尽力去做，又冇压力，系真系冇压力嘅，带住个原著。去睇翻，即系唔记得咗啊！边个同边个关系点？又攞个原著出嚟又睇，咁嗰阵时一睇原著已经喊噶啦，眼浅吓，被感动。因为唔识啊嘛。哦，系嗰种喊啊？系唔系啊？系唔知嗰个剧情，嗰、那个剧情。關係，但系我睇晒，不过你再睇嗰阵时咧，再深入啲， okay. 你已经嗰个感觉嚟啦。冇错，冇错，就快啲入戏啦。哦，快啲入戏，咁所以喺嗰套戏里边，我成长得好快。即系喺我嘅记忆当中咧，同埋印象当中咧，我会好感觉到米雪你咧嗰个演艺事业咧系好圆满嘅。嗱，我哋慢慢讲咧，就会讲得到点解你会咁圆满啦。一开始嘅时候，一个新人咁样样做咗唔系好耐嘅时间，两三年嘅功夫就攞到一个好好嘅奖啊，得到一个好好嘅鼓励。同埋你身邊嘅人咧，亦都覺得你攞到呢個鼓勵咧，對佢哋嚟講就係一個鼓勵嚟嘅。係。咁我哋慢慢講落去，但係咧挫折都會有少少嘅。咁啊，佳藝電視嗰、那個雖然係所有嘅工作人員好熱烈咁樣去俾心機去做嘢嘅過程當中，啊口碑又唔錯，各方面都唔錯，但係突然間傳嚟一啲唔係咁好嘅消息，當時你哋拍緊嘢嘅時候，有冇感覺到嗰啲唔好嘅嘢？聽聞過啊？尾聲嗰陣時就聽過下，因為佢哋都好密啊。咁我哋管做嘢，真我嗰陣時我戇居居啊，可以講，咁就真係掛住做。咁夜晚我哋仲喺度拍戲，不停喺度拍。我記得嗰陣時係拍緊好似叫《風雷第一刀》，我同阿伍衛國一齊喺個廠度拍，仲拍打啊咁。咁拍到三點幾半夜嗰陣時，佢哋就話唔使拍啦，快啲攞啲嘢翻屋企，唔使翻嚟噶啦咁。咁啲人仲話你快啲攞翻 lock 下啲嘢啊咁。咁我哋仲淨係攞咗啲某一啲值錢，諗住仲可以翻嚟攞嘢噶嘛。咁淨係咁，第二日就已經朝頭早七點鐘再翻嚟嗰陣時，已經 lock 曬啲門啦。咁嗰剎那，你有冇跌到落谷底嘅感覺？定抑或後生仔女，唔知咁多嘢，平常心啊？嗰陣時我完全冇跌到落谷底啊！係、其實係好多嘢做緊，出面又拍戲啦。咁啱啱又接咗一個日本電視台過嚟拍嘅《猛龍特警隊》，嗰陣時我記得係打風嘅，係風季嚟嘅。咁只係可惜咯。嗰陣時真係又係戇居居嚇，點解冇咗嘅？即係咁樣。咁但系嗰阵时已经好多人认识，咁即刻已经好多招手啦。你过嚟啊，你过嚟啊，去边度？其实嗰阵时佢一关门嗰一下咧，其实我自己听日仲要做嘢嘅。系电影出边嘅，出边嘅电影系啊。同埋有一段时间佢哋去游行咧，我真系去唔到，因为猛龙特警队佢哋成队 crew 一早已经 book 晒时间。我是乜嘢啫？點樣都講唔到，冇理由請假去遊行嘅嚇。係啊，同埋去唔到，咁我只有同佢哋一齊日日都喺度接觸緊。嚇、我支持你哋，我支持你哋啊！但係我個人都去唔到咯。嗱，各位聽眾喺阿米雪嘅口頭嘅描述裏邊咧，我係俾佢帶到我個腦筋咧，裏邊有好多個畫面嘅嚇嚇。咁、我相信各位聽眾都係同我一樣咁樣樣嘅。嗱，同佢我哋大家收唔到口嘅。难道边个边个去做？难以抵抗，空有
悲剧，边一个做预告？要是服从环境，不必再问前途。名气得到，边个仰慕？无数改变，边个塑造？几多道墓之后，偷偷暗自后悔。几百种样板，边一个是无？难以摆脱，只有朝早，无处可退。走错咗一步，终生也在后悔，正是乐而上。